好，跟住第10條題目就話咧 ，The price of a brand X souvenir of height X cm is P， 即係話咧有個 X 牌子啦當嘅紀念品咧，就話如果佢高 H cm 咧，嗰個 price 咧就係 P 咁多錢啦。佢話 P is partly constant and partly varies as H quip， 咁即係條式就會咁啦。大家 P 等於 A 加 B 乘 H 3次，然之後佢例牌啦，都係俾2對數字你，俾你嘅目的咧，其實就係愛嚟揾翻啲 variation constant 嘅，即係 A 同埋 B。咁我哋就 find the price of X of height 4 cm， 即係話當 H 等於4嘅時候 ，P 等於幾多咧？其實呢度問緊呢樣嘢啫。咁而家咧我哋就代翻呢2條式入去咯喎，代 H 等於3 ，P 等於59就可以有左邊條式啦。另外再代 H 等於7 ，P 等於691咧就有右邊條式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將2式就減1式啦，691減59就係632。A 減 A 冇咗，343減27就316B。原來 B 等於2，當我揾到 B 等於2嘅時候，代翻入嚟2乘27 54，調翻過去呢度剩低個5，A 就係5啦。嗱，我又係會習慣咧揾到 A 同 B 之後咧重寫一次，寫翻個 P 嗰條式先。P 等於5加 2H 3次方。自此咧，我哋就淨係睇呢條式，就唔需要再睇其他嘢啦。咁而家話個 height 就係4 cm 啦，所以就代翻 H 等於4入去呢條式嗰度。於是乎，我哋就知道原來個 price 咧就係5加2乘以4嘅3次方。撳計數機 P 等於133，所以個 price 咧就係133啦。呢度係純粹考你識唔識得起條式啦，代2對嘅數字入去揾翻啲 variation constant 啦，同埋去用條式嘅啫。好啦，跟住嚟睇下 B part 啦。佢話有人就話咧 X 嗰個 souvenir 就係、佢話有人話嗰個 X 嘅 souvenir of height 5 cm is higher than the total price of 2 brand X， 即係話係咪高度5嘅 souvenir 嘅價錢就等於2件高度4嘅咧？咁好簡單啦，我哋計埋個4嘅咪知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計咗4啦，咁我哋就計埋個5咪知咯。咁代 H 等於5入去，咁計到原來255啦。咁好明顯133乘2係266，唔係255。Price for 2 X with height 4 cm 就係266啦。咁而 height 5 cm 咧就係255，所以咧就唔等於嘅，所以咧我哋唔能夠認同佢呢樣嘢啦。